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同大家做開箱啦，今次有一件好特別嘅嘢同大家做下開箱嘅，係咪好靚呢？唔係呢個啊，係呢個可樂後邊嘅神牛 AD100 Pro 啊！呢支燈咧就係神牛 AD 系列嘅最細嘅一支新成員啦，就叫 AD100 Pro，咁好細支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哋會嚟一個簡單嘅開箱，同埋睇一睇佢嘅基本功能，同埋再睇一睇佢同大家都好關心嘅 V1 同埋 AD300 Pro 嘅比較。好，首先各位如果未訂閱我哋頻道嘅，可以去我哋嘅頻道嘅主頁嗰度撳訂閱，咁裏邊應該有30幾條關於攝影啊或者修圖相關嘅影片㗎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睇。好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即刻嚟一個快速開箱。嗱，呢度又係啦，香港行貨，但係又係簡體字嘅喎，冇咩意思啦。不過得個字，好明顯而家呢個繁體市場咧唔係好受到重視咁啊，因為呢啲包裝佢印個繁體版都費事。好，就係咁多嘢㗎啦。好，跟住我哋比對下佢嘅 size 先，因為今次個 size 係其中一個好大嘅賣點嚟嘅。佢就話講到自己係一個可樂咁大，咁實質上咧，而家睇一件真實嘅物件咧，佢係比可樂大少少嘅，雖然唔係大好多，但係都係大啲嘅。大家可以比較下。好，跟住我哋睇一睇燈嘅主體先。嗱，呢度有兩個係駁腳架嘅孔啦，咁點解有兩個咧？我都唔係好清楚，可能某一啲情況就前啲或者後啲啦。咁呢兩個咧就係入風口。嗱，大家小心喎，喺度有個出風口嘅喎，即係話大家呢支燈使用嗰陣時咧，特別係好full power、好強咁使用嗰陣時咧，佢個過熱就靠呢啲位散熱嘅，咁大家唔好封咗佢喎，即係小心啲，唔好俾啲有時啲燈罩或者某啲嘢遮到佢，就會影響嘅通風啦。咁呢個燈啦，咁我哋開佢嚟睇先。嗱，佢今次多咗一個唔會等你唔開嘅 function，就係開咗之後要呢度向下先會真係開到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光影同步嘅接收啦，其他嗰啲都係嗰啲mode就教你TTL 啊、manual 啊或者頻閃啊，咁3個模式之中你選擇嘅。又係啦，有個造型燈，造型燈撳一下就着啦，撳多下熄嘅，撳多下着嘅，但係長按咧，佢仲可以校呢個光度嘅，即係話呢個一個掣咧都有好多個功能㗎啦。撳一下就係開關，長按就係校嗰個強度。另外呢啲就 channel 啦、group 啦，咁同以往神牛啲燈係一樣㗎啦。咁呢個就係 zoom 喎，即係話佢嗰個 zoom 係幾多 mm 喎。咁呢個我就唔見佢有 auto 喎，真係好奇怪喎。咁可能你個遙控嗰度可以控制到佢嘅一樣。咁我唔 sure 啊，呢個我再試。咁呢個就係視閃啦。咁呢個 power 啦又係。咁另外佢個 manual 啦 ，manual 我睇下先。今次呢個又係啦，充滿電會響呢個就係嗰個閃燈同步啦，光影嗰個呢個 standby 幾耐啦。呢個就係話後聯同步嗰時 delay 幾耐。嗱，其實呢個我唔係好熟㗎嚇，即係本係咁講嘅啫。呢個就係無線引閃，咁呢個我哋安㗎啦，因為神牛嗰啲而家我哋全部用晒呢啲燈嘅。咁 set 翻個 ID 號碼啦，咁係咁多嘢，都係非常直接簡單嘅。如果你用開神牛啲燈，但係咧我又想講一樣嘢先，大家睇睇。嗱，我唔知拍唔拍到出嚟個片，佢咧唔係用嗰啲影樓燈嗰啲管嘅喎，係用嗰啲 speedlight 嗰啲管喎。不過就係好似有兩支，我見到有兩支橫嘅閃光。咁呢個好奇怪，我初以為係用嗰啲影樓燈嗰啲閃管，原來唔係喎，都係用嗰啲 speedlight 嘅閃管喎。咁佢同咁啲除咗個樣之外，咁咪好似同嗰啲普通 speedlight 冇乜分別。不過佢有兩支，個 power 應該係大啲，我相信。咁好，我哋即刻同佢啲兄弟比較下先。
嗱，我哋好簡單睇睇個外形嘅比較。嗱，呢支係 AD18 Pro 啊，呢支咧就嗰支 V1，咦，個 size 好似望落去仲細過 V1 咁喎。嗱，個頭就一樣嘅個 size，但個重量咧其實差唔多嘅啫喎。咁啊呢個 AD38 Pro，咁啊明顯同 AD38 Pro 差好遠啦，咁就真係差咗一截。但係照睇個數值，咁佢個 power 都差一截嘅。但係仲有一個問題，而家佢呢啲燈咧個頭咧就同呢個 V1 呢啲係一樣嘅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如果你係有啲佢啲 AD38 Pro 啊嗰啲咁嘅燈嗰啲燈罩，如果你除咗呢個標準罩，你仲買咗啲其他燈罩嘅話咧，就未必用到㗎。如果你係神流掹，除非你轉咗用寶雲掹，咁你呢個 AD18 Pro 咧就再轉一個 S2 嘅支架，咁就可以用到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用唔到。不過咧，佢又有一個好處，佢而家呢個咧就可以用咗呢 set AKR1呢 set 咁嘅控光附件，咁啊全部可以用到嘅，磁吸嘅都好方便啊！即係佢可以用到呢 set 嘢，又係一個好處嚟嘅喎。啊，仲有一樣講埋先，佢而家個電咧，用呢度有個掣嚟攞嚿電出嚟㗎，呢度咁樣拉下，咁佢會彈出嚟㗎啦。咁呢嚿電而家嘅名咧叫做 WB18，咁啊同 V1 嗰啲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咁但係個樣啊差唔多嘅喎，咁啊，但係最好用翻佢啦。可能呢個係可能同 AD28 Pro嘅一樣，我懷疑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朋友知道嘅，可以話俾我聽啊。因為我冇 AD28 Pro 嘅，但係佢同 V1 嗰啲咧就唔同噶啦。咁啊，插翻落去咧就啪翻嚟啪聲咁就搞掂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再繼續。好，講翻個 zoom 先。如果相機係有咁嘅 function 嘅咧，佢係得嘅，做到 zoom 嘅。不過佢個 range 就唔係好大嘅啫。你見到咧係個 range 唔係好大，最多都係 zoom 到70嘅啫。嚇，大家要留意呢樣嘢啦。咁同埋關於佢個閃管嘅問題咧。嗱，因為佢個玻璃咧比一般嗰啲閃燈咧，佢係花啲嘅。如果一般嗰啲係清啲嘅，咁你打親牆就好容易睇到嘅，因為好明顯會見到。如果你唔用任何 modifier 嘅話咧，好明顯見到有啲環紋嘅。但係佢呢個冇喎，冇嗰啲環紋都好均勻出嚟光。但係我見到佢個 zoom 嘅情況係咁樣嘅話，你見唔見到個頭喐啊？咁我好覺得呢個佢其實裏邊都係個閃管嚟嘅啫。咁啊真係〜用 AD Pro 嘅系列啲燈咧，有一個直覺就係即係可以用佢嘅影樓燈嗰種閃管啦。咁雖然 AD28 Pro 我都知佢有兩種任你揀嘅，但係即係我自己就覺得閃管會靚啲嘅，即係影樓嗰啲閃管。咁啊呢啲 Speedlight 啲閃管咧就我自己就覺得冇咁靚啦，實質可能出嚟都差唔多嘅啫。但係佢呢個咧個玻璃咧就做得嗰個柔化好強嘅，所以咧就唔會打上牆咧。唔會一環環嘅，咁呢樣可以放心。好，今日就試到呢度先，跟住嚟呢，我會再試佢嘅光度，揾測咩嚟測佢究竟一支呢啲嘅 AD18 Pro同翻啲傳統閃燈比，譬如650啊、V1 啊嗰啲比個光究竟係咪強咗？如果係嘅話，就強咗幾多？或者同 AD38 Pro 比又點樣？咁跟住就會做噶啦。咁大家密切留意下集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希望大家滿意，拜拜。